4嘅最中心就係救國。其實所有嘢都係圍繞住呢一個出發嘅。咁點解救國呢？就係國家強大，呢個國家先有得救。咁我哋於是就會喺科學啊、民主啊各方面，我哋要向前走。今天嘅中國呢，你唔好以為我哋呢就即係富可敵國呢，就乜都唔使啦，喺度攤喺度。其實我哋即係四面楚歌嘅，我哋好似有飯食有屋住咁樣。其實就係大家一齊有個信念，我哋要救國，幫國家做好佢。咁呢成件事呢先至有得向前走嘅。我哋對於呢個歷史有認識，就係要明白今時今日我哋能夠立足喺呢度，其來有自，係好多輩人得嚟嘅。另外今時今日我哋要點樣立足處世，所有呢啲議題都係我哋要同而家年青人講噶嘛。而我哋同年青人討論呢啲問題嘅時候，其實都係要從歷史嘅經驗去講噶嘛。冇咗歷史，其實你就一無所有噶啦。讀好歷史先至可以立足，先至可以同年青人講嘢啊嘛。